快啲啦，Amanda，觀眾同 Linda 都到啦。一早就搞掂晒啦，我哋一齊好好歡迎 Linda。你好啊 ，Hello， 蘇教授。多，請坐。Thank you for coming。上次都多謝你喎，帶我哋去你嘅朋友屋企嗰度。好開心啊！我個朋友阿慶玲啊，你哋嚟咗去探佢，佢好開心，因為佢間屋係從來未試過有咁多人去探佢嘅，係你哋感染到佢嘅開心啊，所以佢好似已經開放咗好多啦已經。所以 Amanda 都係你今日專登攞過嚟。佢送呢個畫畫俾我啦，生日好感動。今次你帶俾好多愛啦，同埋好熱情啊！你對佢。亦都多謝你咧，幫我哋煮好好味嘅、好健康嘅又充滿愛心嘅粥。因為呢個粥我係幫咗好多人煮過嘅，咁啊暫時每一個人都食得好開心，亦都好中意食呢個粥嘅。咁咧今次 Amanda 都係咧，因為你上次你就用魚肚嚟整粥啦，所以 Amanda 都係今次咧整咗好新鮮嘅金蕉米嘅龍脷魚。呢度我想問下你而家嘅飲食嘅習慣都係好健康㗎，注重健康㗎你？我未有病之前都好注重健康嘅，嗰時好嚴重啊，可能上天俾個功課俾我咯，佢要我病咗之後可以去幫人啦，而家就係。咁就想問啦，你點解會用呢個方法嚟表達你嘅愛？即係我曾經行過佢而家經歷嘅事情，我行過咗咯。咁啊，由食嗰方面咧，咁我由食我自己以前點樣去計過，或者去點樣去算過，點樣去份量要健康啦。咁我就喺嗰度計算點樣去幫佢哋咯，一路煮嘢食一路傾偈啦。跟住你就做寄養家庭。因為做寄養家庭咧，而係我嗰時做義工咧，我人哋介紹我去做寄養家庭嘅，因為嗰時已經冇做工啦。你咁得閒，不如你去申請做寄養家庭咧。咁我只去做寄養家庭，亦都因為我以前嗰份工作係照顧啲 care 特殊嘅小朋友嘛，我有呢個認識啊嘛。咁我想做一啲我可以做到嘅嘢啦。咁我唔可以翻工嘅，因為我啱病完，唔應該去工作啦。咁啊，我最深刻印象就係嗰個 baby 就係佢40幾日就嚟我哋屋企噶啦，出世咗40幾日，到2歲幾咁佢要走啦，咁我會轉去另外一個屋企嘅。媽媽簽紙嘅時間要轉去另外一個屋企啦，點知同時佢簽咗另外一張紙嘅簽名就係話，我都係諗過我唔要呢個 baby 啦。咁我嗰時好傷心啊，但係佢走咗，我話同個社工講話，可唔可以再聯絡咁樣？佢個社工話你個服務完咗啦，你唔可以再聯絡佢啦。咁啊諗唔到喺舊年3年後啦，舊年佢就美國有個信息，有個 email 俾我咯。佢有個媽媽就話啦，我攞咗呢個 baby 翻屋企，我見到有一本相簿，相簿入邊我覺得你好錫佢啊，所以我話俾你知，我攞咗你呢個 baby，我做咗我個仔啊，我就好開心咯。咁啊，大家有聯絡，有傾電話，我最開心就係佢終於揾到一個愛佢個屋企咯。啱啱你係樓梯行落嚟嘅時候咧，我記睇到你揸住一本，係咪呢本啊？你想講？係啊，我想分享下咧，我平時我啲小朋友咧喺我哋屋企公家嗰度住嘅，咁啊佢啲生活嘅，佢冇空白過嘅。係咪呢本簿係應該係送俾嗰個小朋友嘅咩？係啦，到而家點解未送得出咧？我揾唔翻呢個小朋友啊！點解？如果唔係今日你見唔到呢本相簿噶啦，因為佢走咗之後咧，我揾唔翻個社工啊，佢轉咗第二個社工，我聯絡唔到啊，所以我而家我努力去繼續再揾緊佢。但係我想將個歡樂話俾佢知咯，其實你側邊個人咧，好多人都會錫佢咯。咁我都會最後會寫一封信俾佢嘅，即係話俾佢知，你嚟到咧呢個世界咧你係帶咗好多歡樂俾其他人啦。咁你嘅屋企人咧有冇到支持你咧？嗰時要問㗎，我哋做嗰時社工驚佢哋呷醋啊，驚佢錫咗另外個 baby 唔錫佢啊。咁啊佢哋話冇問題啊，我哋都一齊去錫佢咯。佢真係做到咯，佢哋做功課嗰時讀書嘛，見到佢喊
咁佢就會攬住個 baby 啦，跟住喺度做功課咯。咁呢樣我就知道佢哋會贊同我做呢個工作咯，因為佢真係會去一齊去幫我手去做咯。咁 Linda 就聽完你嗰啲故事啦，真係好想多謝你，所以就送做呢個甜品特別俾你。係咩甜品嚟㗎？真係好靚啊！咁我哋嗰時候 Ayamori 咧就覺得佢哋嗰啲蘋果好靚，蘋果嚟㗎 Orion 嘅蘋果。咁就我知你中意健康啦，所以呢個就冇乜放啲糖，少少蜜糖。And 呢個 chocolate mousse 呢個 recipe 我特別好中意。咁又要煮埋個糖啊，又要做一個 Sabayon。咁 Sabayon發覺係一個好靚嘅甜品帶啦，and then 加埋嗰啲最靚嘅 single origin chocolate and whipped cream。好靚啊！成件事，你話好簡單，我覺得唔簡單。成件事係唔簡單㗎。好有蜜糖味啊，非常之好啊！嗰個甜味咧，我真係好療癒啊！我好榮幸嘅認識你兩位咧，你哋兩個喺我哋傾偈嘅時間咧，我覺得你好有心啊，好有 heart 嘅人嚟。我感覺到你哋咧，直情有一個心，希望你哋會唔會嚟加入嚟幫我手啊，一齊去做一啲義工嘅服務啊，或者幫我啲特別嘅小朋友啊。如果我有活動嘅，肯定會。好多謝你哋。嗱，我哋約定㗎咯喎，變成同埋真係可以，因為我細嘅時候咧，我住過喺印度，我都有啲經驗可以幫嗰啲 special needs children，因為我做義工嗰個 orphanage 係俾嗰啲小朋友。原來你已經有咁嘅經驗㗎咯喎。係啊，所以我哋拍之前我就講話 Linda，我可唔可以跟住你做你嘅助手？有冇記得？唔係助手，係我哋一齊去做同一樣嘢。係，因為我想我哋嘅小朋友或者青年人咧，係見唔同嘅人啊，由唔同嘅人咧俾佢我愛啊，咁咧佢就會感受到咧，佢就會同呢個世界咧一齊去連接啊，或者可以同我哋一齊去生活咯。咁希望你嘅嗰種無私嘅愛係越嚟越 spread。咧係令到大家我反而我想多啲你哋一齊同我一齊行呢條路咯。如果 Linda 可以加埋個個都有心嘅人一齊去行呢條路咧，大家會行得好開心。肯定會同你行呢一條路。多謝你啊！我已經 promise 咗俾你。而家睇緊嘅觀眾都想參與嘅，咧都可以聯絡下咧 Linda 啦，一齊將呢個無私嘅愛係 spread 下。Linda，我哋咧之前喺清心園嘅時候咧，亦都係請咗好多職人啊、師傅啊、廚師咧，寫出代表佢哋嘅信念啊、心得啊、早有名咁樣嘅嘢嘅。咁咧，而家就想請你寫出你可能幫人嘅，你做咁多慈善活動嘅時候嘅早有名啊、信念啊，同行。而家我做呢服務咧，好似做寄養家庭啦，咁同 BB 同行啦，同路人啦，同病患者啦，陪伴佢一個同行啦，同行亦都更加要結集埋其他人啦，因為呢條路唔容易行嘅，咁啊冇理由 Linda 一個人做，亦都一對手做唔到咁多嘢噶嘛。嗱，你應承咗我噶啦，有埋你，有埋 Amanda。咁我又會多咗2對手出嚟㗎啦，一齊同行啦。咁我呢個咧就會結合好多人啦。其實我係想行更加遠，可以幫到更加多嘅人嘅啫。OK， 大家一齊 come on， 一齊同行啊！ Linda 講得啱啊，所以今次就等我哋話俾 Linda 知，佢一直以來嘅努力冇白費。以後都會有大家陪佢一齊行落去。1、2、3、4。
參與國際巨星個人演唱會。阿里亞杜生，真的愛你。不過我哋仲有一個嘉賓，都係想同 Linda 講多謝嘅。係，多謝。驚訝係真係驚訝嘅，有個仔為咗我去表演呢個打鼓嘅，因為我平時我都有睇阿經案有表演嘅，多謝你哋邀請佢啊，專程過嚟，即係為咗我去表演俾我聽，我覺得嗰個感受係兩回事嚟嘅。其實我係一個好答謝佢嘅，因為佢係用佢個心真心去即係叫感謝我，或者去多謝我。咁佢好享受一個表演咯，嗰刻係好大嘅震撼啊！其實我都眼紅嘅都。你點叫我啊？呢對乖啊，好乖啊你！哇！阿 Linda，你覺得點樣？啊，我好感動啊！佢今次係為咗我嚟打呢一次鼓，咁同埋見到識咗原來我哋已經有5年啦，睇住佢一路成長，一路轉變。呢個係我一個好開心嘅事情。佢就真係喺 art 表達自己咯，畫畫又叻，打鼓又叻。多謝你哋欣賞啊！我哋呢一班仔咧，其實佢哋都有唔同嘅技能咯，有唔同嘅特點啊。咁佢哋可以表達到出嚟，亦都有你哋去欣賞咯。呢個就係我哋覺得好開心嘅事情。我說今次嘅驚喜大成功啦！